啦，後面飛機做咗7年啦，已經都好多轉折啊，都經過咗好多高高低低咁樣。咁但係最終係自己中意嘅嘢嚟咯。即使係有啲困難嘅地方咧，或者有啲都令到你幾氣餒嘅位置咧，都會因為即係知道啊，有終一日佢會飛嘅咁就會繼續做落去啦。Gary 係對呢個 engineering 啊，無論係整同埋去文件上面嘅嘢咧，佢都係即係好似佢個名咁係一個達人嚟嘅。佢係一個即係好叻對呢啲，同埋佢係一個 natural born leader。多謝太太啦，小朋友啦，我爭佢哋好多嘢啦。即係7年，阿女係啱出世嗰陣時候就開始呢個 project， 咁所以架飛機7年佢都係7歲啦。就希望你哋會追你哋嘅夢，同埋考試唔係一切，記住玩。